佢曾以為自己駕駛嘅呢趟列車可以開拓出一條屬於自己嘅路，但就喺佢親手轉向岔路嘅一刻起，就已經偏離咗正道，踏入歧途。為咗得到更猛嘅馬力，佢開始接收外國送嚟嘅毒燃料，跟從外人指示，駛向西方嘅目的地。透過報紙同雜誌，印滿煽色腥嘅文字同圖像，侵犯私隱，散播謠言，污染青年心靈，煽動政治對立。佢揮灑來歷不明嘅銀紙，吸引投機分子上車，結黨營私，操控政客，癱瘓政府管治，更組建隊伍，發展武裝勢力。佢野心越嚟越膨脹，試圖用盡一切手段衝破法網嘅圍困。佢鼓動唔知頭唔知路嘅後生仔暴力破壞家園，襲擊無辜市民，加深社會仇恨同撕裂，仲尋求西方干預制裁，甘心做隻廢女，製造攬炒局面。而呢一切注定失敗。曾經嘅同行者靜靜轉身，佢只係一隻氣卒。呢趟列車最終駛到咗法庭審判站。正義可能會遲到，但永遠唔會缺席。呢段荒唐而罪惡嘅路途，終於行到終點。